咁講真啦，價碼咁抵啊，佢一定係有啲缺點㗎啦。講翻缺點嚇，呢邊咧朝北嘅，第二咧佢係向住馬路邊。如果呢兩個都啱得到嚟講咧，呢度單位實中意㗎啦。咁呢個咧佢就係全部家私家電都配齊晒嘅，都係比較簡單嘅呢一個家私啦嚇，全部原木式嘅嚇。嗱，咁佢呢邊嚟講消毒碗櫃嚇，都係配齊晒俾大家嘅嚇。所以講咧呢一邊咧。呢個單位真係好慳心嘅，真係我感覺咧，佢住嘅時間咧，我用手指公啊，你都可以數得埋啦，即係全部嚟講咧，keep 得都係算好好嚇。我唔係話家私，我話呢啲硬裝嘅呢個牆面又好啦、牆身啦，同埋地板呢度啦，真係好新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今期主持人歐雲，今日咧嚟到我哋二期啦，十里銀灘嘅山林海呢個地方嚇，去分享一套咧，真係覺得67平啊，好靚仔，拎包入住嘅單位嚇。目前嚟講，拎包入住單位佢係最平啊，188000蚊就可以攞低啦。咁呢個單位咧，唔單單話真係咧，佢我哋拎包入住啦，佢裡面嚟講 keep 得真係好似新嘅咁。咁平嚟講咧，一定有缺點噶啦。同大家講翻嚇，一佢嘅朝向咧係向北嘅，咁第二咧佢係向翻馬路邊嘅嚇。咁就睇兩個接唔接受得到佢呢一邊嘅缺點啦。咁如果可以嘅話咧，就可以跟住鏡頭上去望一望啦。咁我哋依家目前咧就企喺佢山林海嘅呢一個南區嘅園區啦。咁佢有南區同埋北區分嘅嚇，咁兩邊咧物業費咧都係2個3啦，然之後咧停車費咧係180蚊嘅，所以講佢呢一邊嘅物業管理嚟講咧都係屬於比較良心，然之後咧佢都係比較細心嘅物業嚇。我哋嘅草啊，同埋咧我哋嘅樹啊，同埋我哋嘅衞生啊，都有好多阿姨喺度搞嘅，碧桂園都出晒名㗎啦 slogan， 給你一個5星級的家啦。OK， 嗱咁樓下嚟講，大約就講咁多先，咁我哋即時上去睇翻呢層單位係咪大家想揾嘅啦？嗱，我哋樓上見。好啦，而家上到嚟我哋單位嘅客廳呢度啦，路區舉俾大家望翻我哋呢邊嘅景觀先嚇。咁講真啦，價碼咁抵啊，佢一定係有啲缺點㗎啦。講翻缺點嚇，呢邊咧朝北嘅，第二咧佢係向住馬路邊。如果呢兩個都啱得到嚟講咧，呢度單位實中意㗎啦。嗱，咁我哋睇翻內籠先啦嚇。咁呢度咧67平嘅呢一個兩房啦，都係目前我哋成個山林海咧最平嘅一套兩房嚇。呢個入戶門，大家見到嚇，佢係呢邊咧其實有南向，其實好大風嘅嗱，你睇住，哇！嗱，風係咁扯住嚇，後期嚟講咧，出面要攞個嘢頂住佢啊！我閂埋門先啦，唔係一陣間砰砰聲嚇，嗱自己閂嘅喎，唔係我閂嘅嚇。所以講咧，通風效果係好好嘅。咁呢個咧，佢就係全部家私家電都配齊晒嘅，都係比較簡單嘅呢一個家私啦嚇，全部原木式嘅嚇。咁我呢一邊咧就冇做翻個訂製櫃嘅，後期就睇大家需求，使唔使補翻啦嚇。入戶門嘅鞋櫃同埋一台6人凳嘅呢個餐廳餐台全部擺喺度。咁講真，依家目前佢嘅呢個擺設咧，就成個呢個廳嚟講咧，佢係有些少逼嘅嚇。就我個人真係覺得咯嚇，就每個人嘅呢一個心裏嘅擺設係都有佢一把秤啦嚇，可以咁講翻。就我覺得會逼啲啊，呢個咧就睇大家後期啦。咁牆面嚟講咧都係比較新淨。咁呢間屋咧佢住嘅時間就唔係話特別長嚇，所以咧佢成間屋嘅呢個保養程度真係好新嘅。咁你問我呢個房係咪最值得買嘅？我都係咁講，睇自己嘅需求嚇。咁呢個價錢嚟講咧，如果你真係想買翻個吉屋嘅自己配嘅，都係有，咪加多啲錢咯嚇。景觀有啲唔同咯。咁目前嚟講就呢個單位係最平㗎啦，唔接受反駁嘅。嗱，咁我哋睇翻內籠啦，簡單少少個。呢度咧仲有2間房，一個洗手間，加埋咧佢嘅有個廚房嘅嚇。咁其實咧67呢個方嚟講，廚房就係最大嘅亮點嚇，佢廚房嚟講係比較大嘅，可操作空間咧就比較強少少。嗱，咁大家都有見到啦，成個空間感咧都係夠足嘅嚇。咁呢邊咧其實佢有預留咗個雪櫃位嚇，佢都係擺得真係滿晒嘢㗎啦。一邊我哋擺雪櫃，一邊咧擺置物架嚇，收攞空間咧用到盡啊嚇。咁再過翻嚟咧就煮食爐啦。咁之前都有煮過啦，所以呢啲煲啊同埋呢啲爐頭啊都係有些少嘅呢個痕跡嘅。咁後期真係覺得咧呢邊嘅唔順眼啦，唔順超啦，要換翻成套佢嚇，1000零蚊啊，簡單嚇，就唔算好貴嘅。嗱，咁佢呢邊嚟講消毒碗櫃嚇都係配齊晒俾大家嘅嚇，所以講咧呢一邊咧呢個單位真係好慳心嘅。嗱，咁再過翻嚟咧就係佢有個生活露台啦。唔好嘅一點係咩咧？佢就冇封窗嚇，後期嘅話咧自己需要封下佢啊。
咁你呢一邊咧，你唔封嘅話，其實都係有啲唔好嘅地方係咩咧？第一，佢呢邊嚟講會比較塵，我哋會經常去搞衞生。第二咧，佢呢、個我哋電子產品啊呢啲啊嚇，譬如我哋呢個燃氣熱水爐啦，同埋我哋洗衣機啦，你唔冚住佢嘅話咧，佢會腐蝕個方面嘅，因為佢呢一邊咧都係有些少靠海邊嘅嚇。你話佢完全呢個海風冇吹過嚟咧，係假嘅嚇。咁我都係建議封翻個窗佢，呢個咧就性價比最高噶啦嚇。然之後咧，到時啲托門都係可以拆咗佢，哇！呢度空間又可以利用起身嚇，比較靚仔嘅。嗱，咁我哋睇翻我哋休息區啦，總共就2間房。大家都知道山林海呢一邊咧都係交標時間係收樓時間2015到16到嘅啦嚇，所以咧佢呢一邊以前咧都係做翻木地板嘅，但係我望到呢間房嘅木地板咧，真係同新嘅一模一樣嚇，冇任何嘅開裂，然之後咧冇翹起嚇，呢一個咧係加分項嚟嘅，唔似之前咧有啲咧真係你10零萬啦，即使48萬幾嗰啲吉屋。嗰啲可能要執頭執尾，咁呢一間咧完全都係唔使嘅，性價比極高嚇。咁呢邊咧佢現時擺咗個碌架床，大家見到嘅嚇，冇做翻個衣櫃。後期嘅話咧睇大家嘅需求啦，使唔使再訂製翻櫃啦，或者自己去佈置下嚇。呢度都有個窗口面嘅，就唔算好大，都係望翻我哋嘅呢一個街景嘅嚇，通風採光都冇問題嘅。但係佢呢個燈我覺得咧就有啲真係好文藝嚇。藍色嘅水晶燈嚇，比較淺色少少嘅嚇，光線嚟講冇咁好嚇，就唔係真係一般人可以接受。我覺得就暗得滯咯嚇，就睇人嘅嚇呢個。冷氣機就有嘅，就唔使買啦。OK， 嗱咁再過翻嚟咧，就係我哋嘅呢一個洗手間。洗手間呢邊咧就大家都知㗎啦，呢邊得67，做唔到乾濕分區嘅。咁我哋1期啦、2期啦、3期啦，只有做到乾濕分區嘅只有盈海，或者我哋可以灣29、30做嗰邊2房先有乾濕分區嘅，其他2房咧都係咁樣嘅嚇。自己做個防水簾，或者咧自己加翻一托門，咁去整翻客廳都有人咁做嘅。所以咧呢一個就睇大家嘅呢個需求啦。嗱，咁我哋望翻呢邊嚇，全部發展商交標啦。然之後咧佢嘅呢個洗手盆就比較矮啲嘅，後期唔中意都係可以換。其實新我覺得好新淨下嘅嚇，用嚟講係可以用嘅啊。所以講咧真係睇人去整翻啦。OK， 嗱廁所唔講咁多，我哋講翻主人房。哇，真係啊！真係我感覺咧，佢住嘅時間咧，我用手指公啊，你都可以數得埋啦。真係全部嚟講咧，keep 得都係算好好嚇。我唔係話傢俬，我話呢啲硬裝嘅呢個牆面又好啦、牆身啦，同埋地板呢度啦，真係好新嚇，有啲味道咁嘅，覺得新屋嘅味道嚇。咁現時擺咗個尾半床，最主要咧佢呢邊咧買咗個成品大衣櫃，哇幾大！即係同我哋嘅呢一個床去搭色都係幾襯翻嘅，同埋我哋呢個地板嘅呢一個顏色系列嚇，呢一個咧就係比較襟用嘅呢個木嚟講，你一路用你都用唔爛嘅，又好搞衞生啦、搞清潔啦嚇。冷氣機都有翻嘅，呢度咧就有個窗口嚇，都係望翻我哋街景嘅，同我哋主露台係一樣嘅。咁呢一度咧閂埋個窗之後咧，其實一啲聲都冇嚇。嗱，大家都係可以見到，喂唔記得講我哋出露台講啦。係啦，露台仲未同大家講翻。嗱，呢個內容我哋全部睇晒啦。嗱，咁我哋出翻露台，就同大家去介紹下，指下方位嚇。因為咧，我哋開頭嘅時候咧都冇睇到邊度可以坐車或者我哋落車幾方便。嗱，出到嚟之後咧，呢個下面有個棚棚仔個地方，就係我哋京橋巴士落車嘅站點嚇。喺我哋嘅呢個蓮塘啦、羅湖嗰度咧，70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到呢度啦，25蚊嘅飛價，直達我哋屋苑嘅樓下，行過嚟就 OK 啦嚇。然之後咧上車嚟講喺對面嗰個地方嘅，行條馬路過去車珠就到噶啦，超級方便、超級快。咁樓下咧本身咧佢都係有啲食肆啦，同埋我哋1日3餐完全都係可以解決嘅。咁如果大家要求高啦，我想食翻啲唔一樣嘅嘢，想食翻啲特色嘅嘢嘅話咧，請移步過去3期嚇，大約10分鐘嘅時間嚇。你呢邊 call 車又好啦，高爾夫車又好啦，哪怕你散步過去10零分鐘都係可以到嘅嚇。所以講都係非常之便利嘅。OK， 嗱呢個單位大家中唔中意咧嚇？188000蚊嘅呢個價錢，睇啱嘅話咧，上方聯絡歐文仔啦。嗱，咁覺得歐文仔講得唔錯嘅話咧，嗱麻煩頂翻個電熱支持下啦。咁歐文仔咧後期都會持續更新好多嘅呢一個前言嘅呢個房屋信息啦。咁佢有好嘅，同埋咧都係有貴嘅嚇，就睇大家嘅需求去揀翻啦。OK， 最後認準歐文仔買樓唔輸底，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